大家好，咁我係咖啡卡啦，咁我今日就會同大家就會拍翻今日嘅開片啦。sorry，唔係今日係有潛水嘅開啦。咁大家見我個場都多咗少少嘢嘅，咁咧就介紹咗呢一個嘅扭蛋先啦。咁就呢個 focus，係啦，就呢一個嘅。咁佢個扭蛋紙同埋扭蛋殼咧就喺呢度啦。咁同埋有啲雜音啦，咁希望大家都冇介意嘅。就呢一張啦，佢 focus 唔到，就呢一張嘅，咁都OK 啦。係啦，即係可能有少少雜音啦，出面好嘈。係啦，希望大家真係真心冇介意啦。咁即係就呢一個內ซ้咪嘅呢一個嘅圖案啦，係啦，咁真係好靚啦。咁佢個盒咧就係咁樣嘅，咁我覺得呢個嘅畫風真係好可愛，好可愛啦。所以口殘就其實真係好可愛咯，因為我係好中意呢隻嘅畫風啦。係啦，就咁樣啦。咁就之後就到呢一個啦。咁呢一個個盒咧，咁我就暫時就 show 唔到啦，因為就我用咗佢嚟晾住咯，所以就真係希望大家真係唔好介意啦。咁可能得閒嗰陣時再 show 翻啦。哎呀，斷咗啊！大家收一陣，係啦，就咁樣啦。咁之後到第二樣嘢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就係買咗喺 IG 度同人都買咗幾多嘢係。首先呢，我阿媽呢，咁佢又送咗呢一個嘅類似鎖匙扣咁嘅物體啦，係咯，我都唔太清楚嘅，係啦。咁後面就咁樣咧，有條繩咁樣掛住啊，係咯，唔太清楚，係啦。之後咧就去 IG 度啦，就買咗一個嘅 Nico 嘅鉑金掛件啦。咁同埋可能有少少震嘅嘢，咁希望大家都冇介意。之後咧就係呢一個啦，咁呢一個都係 IG 度同人買嘅，咁今次係第二次同佢買嘢啦。咁都官方，但佢就好污糟咯，唔知點解。咁佢條繩咧係好污糟噶啦，呢度有搭過口水嘅跡啦，痕跡啊，應該話係。佢唔知點解 focus 唔到啦，係。算啦，大家應該有見到有搭白色嘅嘢喺度啦，仲有嗰搭就係個口水跡嚟嘅。係啦，就呢一個啦，咁就校服嘅內ซ้咪啦。係啦，咁之後咧就同人就交收咗呢3個嘅掛件嘅，係啦，咁樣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呢一個我唔太清楚佢係咩歌啦，咁如果大家知道嘅都可以同翻我講嘅。即係呢個就 Happy Maker 啦，冇記錯應該係要咁樣讀嘅。即係呢個校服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之後咧就同咗一位 IG 嘅大大啦，就買咗少少嘢嘅。咁我就係買咗佢2樣嘢啦，但佢送咗嘅 extra 都好開，即係都好中意啦。咁所以就呢一張嘅Hana Maru嘅書籤啦，咁我就係買嘅，係啦，同佢買噶啦。sorry， 之後就呢一個嘅搣間嘅呢一個嘅卡啦，咁都係同佢買嘅。即係佢有送咗啲 extra 俾我啦，咁我都好多謝佢嘅，係啦。咁佢又送咗呢2張嘅佢自己整嘅朋友卡俾我啦，但我手就拍斷咗超錫啦。咁我盡量就將佢修補得比較靚啦，因為佢拍嗰陣時，即係佢即係剪出嚟嗰陣時咧，係啦，好樣衰咯，係啦，sorry，就係咁樣啦。係啦，咁之後咧就係接下來介紹嘅嘢，就可能要清一清場啦，因為就始終都比較大份啦。係啦，咁我就已經清走晒嗰啲掛件啦，嗰啲雜崩嗰啲嘢啦。咁首先咧，我阿媽咧，咁佢又送咗呢一個嘅 Hana Maru嘅 figure 俾我啦，咁就115蚊咯。咁就佢係話特價啦，但就算啦都 OK 嘅，係啦。因為唔係我俾錢啊嘛，問題係啦，少咗咁樣啦，咁樣同埋咁樣個底就咁樣啦，黃色簽呢度就寫住Hana Maru咁名，咁裏面已經冇晒嘢噶，咁我就唔開啦，因為都驚冧機啦，好似啱啱咁樣，係啦，咁都費事啦，係啦，咁依家就介紹翻個實物啦，咁個實物就係咁樣嘅，咁我知道係 show 唔到噶，大家見唔到佢個頭嘅。咁就咁樣見唔見到咧？係啦，唔知見唔見到啊？我
拎遠少少個 cam，就咁樣啦，係。咁個底咗咁樣嘅，個底咗咁樣㗎啦，係就咁樣啦。咁我就擺住喺度先啦，係啦。咁我就翻轉，係啦。之後咧就下一樣介紹嘅仲大啦，個盒係，但係都係行阿媽女嘅 figure 嚟嘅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就冇錯啦，咁就係大家面前嘅呢一個啦。咁我就冇辦法就用手即係用手拎住部 cam 介紹啦，就嚟咁樣啦。係，咁都唔打開啦。咁就下面就係行阿媽呢個樣，好靚。後面咪隔離，後面啦，同埋呢一度。咁 show 得唔清楚，都希望大家冇介意啦。咁就咁樣嘅，咁咧就 show 翻個實物啦。得但就係大家面前嘅呢一個嘅 figure 啦，咁其實呢兩個即係其實都差唔多，即係都好中意啦。咁咧就詳細用 share 咁樣啦。咁個底座就咁樣嘅，係啦，呢個頭好似透透地咁樣，大家見唔到隻手？係啦，好似真係海咁樣咯，好靚啦！呢個就擺出嚟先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咁佢係有一個嘅，有兩個嘅貝殼仔附送，我唔知係附送定係點樣啦，係咯。咁就係咁樣嘅呢一兩個啦，但係我應該都唔會用啦，因為就都好驚整唔見啦。咁我估應該會我嚟用即係整 slime 啦，用嚟做啲decorate 咁樣嗰啲嘢咯，係啦，就咁樣啦。咁所以就有呢個同埋呢一個。係啦，就呢兩個嘅，咁我個人覺得都幾靚啦，係，咁就係啦，咁就其實今年 video 嘅 haul 都嚟到呢一度噶啦，咁同埋就會講翻俾大家聽啦，咁我聽日就會去嗰家嗰個叫咩ACG 嘅，咁就聽日都可能會拍埋片拍埋 haul 咁樣啦，但就買嘅嘢都可能會比較少嘅，因為其實我係最尾一日去啦，我唔太清楚啦，咁就係應該係尾二嗰一日去咯，係啦，尾二嗰一日去嘅，就咁樣啦，咁就可能都比較即係同人展嗰啲都應該收晒工噶啦，係咯，已經冇晒啦，咁係啦，所以買嘅嘢都唔算太多嘅，但係我估去到嗰度都應該會買翻行阿媽女嘅嘢為主啦，係啦，即係主打啦做。咁就其他諗下買啦，因為大嘅錢都唔算太多嘅。咁係啦，咁就今日 video 就嚟到咁多啦。咁下段 video 再見啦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咁就拜拜。